士多，今日同大家拆解魅藍 M2 手機，用 iPhone 批鬆開底部兩口螺絲，拉出 SIM 嘅卡托之後呢，就可以將呢個背蓋拆出嘅啦。咁背蓋四邊嘅卡扣比較多，我哋翻用意呢，就係想令呢個蓋邊同埋機面嘅邊緣做得更加貼合，咁所以拆出嚟都比較費勁嘅。咁反轉機身、上下主板背蓋兩套螺絲，總共13口，咁數量嚟講呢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足夠嘅。咁而主板嘅背蓋啦，就係包含埋呢個 WiFi 天線接收嘅組件喺裏邊。咁下邊尾插小主板嘅背蓋呢，都係一個喇叭總成嚟嘅。係咁，就同大家睇翻魅藍 M2 係用上內置嘅電池。咁睇翻魅藍嚟講呢，佢係用上兩個唔同品牌嘅電池嘅。咁同大家睇翻個電池嘅內容啦。咁以上呢塊電池嚟講呢，就用上2500 mAh 容量嘅電池。咁而電池背面呢，都係印有 Sony 嘅 logo 喺度。咁繼續同大家睇一睇主板嘅佈局啦。係咁，上面塊主板固定主板嘅螺絲就總共有3口嘅。咁而閃光燈都係內置喺主板上邊度。咁魅族呢，都係喺個主板上邊嘅主要芯片呢，都係加上呢個屏蔽罩啦。係咁，上邊呢塊 touchscreen 嘅芯片排線就印有呢個匯頂科技嘅公司標籤。咁佢嘅產品同埋解決方案咧，睇翻係廣泛應用喺華為、聯想、中興、魅族同埋呢個華碩等國際知名品牌身上啦。係咁，鬆開以上嘅排線接口、信號線同埋耳機個接口啦，咁就可以慢慢咧就將呢個主板拆出嚟嘅啦嚇。咁同佢慢慢鬆翻開啲排線先。係大家睇翻主板嘅背面啦嚇，就可以見到呢個 SIM 卡嘅卡槽、光感應組件同埋呢個前置嘅500萬像鏡頭同埋後置嘅1300萬像鏡頭。咁同大家慢慢鬆翻個鏡頭，同大家睇翻嚇。係啦，咁左邊呢就係1300萬像嗰個鏡頭，而右邊就係500萬像嗰個前置鏡頭啦。機架嘅下半部分嚇，咁就係有一塊尾插嘅小主板啦嚇。咁呢塊尾插嘅小主板呢，就其實係有一個 USB 插位、震子、咪嘅總成嚟嘅嚇。咁固定尾插小主板嘅就係左邊呢一口螺絲咁樣樣啦嚇。咁其實因為尾插小主板呢，就係有一條主嘅排線同埋一條信號線呢，同上面嘅主板連係住咁樣樣嘅嚇。咁啱啱睇呢個白色頭呢，就係前邊控制嗰個排線個插位嚟嘅。係咁，繼續同大家慢慢鬆開啲排線，去到睇一睇翻呢塊小主板咁樣樣啦嚇。係咁啊，其實呢，右手邊個位呢，其實都係有一塊雙面嘅膠紙同呢個主機架緊緊牽引住嘅。咁其實都做工都非常之紮實咁樣樣嘅。咁呢個係尾插小主板背後咪嗰個組件嚟嘅啦嚇。咁再同大家睇翻先，上分呢就係聽筒嘅組件，咁而左上邊呢部分就係開機連音量嘅排線啦。咁屏幕嗰方面呢，佢就係採用全貼合方案，除咗側邊之外呢，都同主機架做到非常之貼合嘅。咁就為咗令背蓋嘅邊位同機面就做到盡量貼合呢，咁啊背蓋同埋機架每隔半 cm 度呢，都有呢個扣位固定嘅，咁啊十分之有誠意。咁啊 M2 用上嘅螺絲非常之多，咁啊4個嘅螺絲洞呢都係有同座嘅嚇。咁啊組件嘅排線都冇咩多餘嘅長度感，即係俾我嘅感覺都係度身訂造咁樣樣嘅。係咁拆完呢部機之後，俾我嘅感覺就係呢部機嘅做工非常之紮實，用料堅韌，咁係輕巧同埋纖薄嘅。咁嘅配置都係用上呢個6735嘅4核心處理器聯發科，咁啊2GB RAM 16GB ROM，所以我覺得性價比係十分之 OK 嘅。多謝大家。